旅程嚟到尾二嗰一日啦，咁我哋今日咧就去約咗老師食飯啦，同埋咧去西門町逛一逛嘅。咁出發之前咧，發現一樣嘢啊，我想講呢一張牌點解尋日定前日會冇執房，因為掛咗嘅喎。我心諗點解嘅咧？我哋終於嚟到呢個西門町啦！呢一個地方真係一個令我又愛又恨嘅地方。佢愛嘅地方係咩呢？佢真係一個好熱鬧啦，一個好容易人哋得到開心指數嘅地方啦。恨嘅呢係你唔擺低嘅張1000蚊紙，你咪使紙離開呢一度啊！而尤其是係一個萬年商業大樓啊，係每次都會令我心喐喐嘅地方。就係獨男的聖地啊！一隻擺到明就係我屋企嗰隻突擊自由高達 PG 啦，但係點解同佢呢隻爭咁遠嘅？你睇下個本體同我嗰隻差唔多嘅啫喎。個答案就係梗係爭到翼啦。所以咧，依家令到我真係非常之有動力，快啲翻屋企砌佢翼，佢變成一個咁靚仔嘅突擊自由高達 PG。呢個地方咧係一個無形嘅集中地啦，即係你係可以格價嘅。即係可以係每一間咁格價，因為每一間同每一間嘅定價都係好唔一樣嘅。呢度都有一個新開嘅遊戲機鋪啦，咁咧係一個非常之大同埋非常之多元化嘅遊戲機鋪啦。咁咧有籃球機啊，或者係一啲賽車基本啦，就咁太古之大人大即係基本嘢啦。咁而係呢一個遊戲機鋪咧，都係一個真係我覺得算係一個比較健康嘅機鋪，因為機鋪就通常都聯想乜嘢咧？食煙啊、烏煙瘴氣啊，但係呢個唔係嘅，呢個係一個健康嘅老少咸宜嘅機鋪。當然啦，就唔好意思影人哋小朋友啦，係啦，咁就有啲一家大細嚟玩嘅。咁而家鏡頭影緊嘅呢一部咧就拍拍機，香港買少見少啦，真係揾唔翻。如果你真係好懷念拍拍機嗰種快感，你可以嚟西門町呢一度。嘅萬年商業大樓嘅頂樓有一部拍拍機可以玩，咁呢部拍拍機咧係可以咧有4個人一齊玩嘅，咁到時4個好朋友咁樣去發泄都幾正嘅，仲有啲飛鏢場，3個飛鏢嘅機，各位鏢神鏢后可以咧去一展拳腳啦。咁而家落到嚟樓下，因為係地底啊，同樣都係萬年大樓啊，咁有好多嘅唔同嘅 food court 仔啦。乜嘢食物都有，有拉麵啦，有乜嘢各種各樣嘅都，你都唔可以以為好貴喎，真係好平價。而我今日咧係即係重點介紹就係呢一間鏡頭影緊呢間加爾各答印度料理啊，即係非常之好食，同埋咧個價錢亦都非常合理嘅。我今日試嘅咧就係一個咖喱羊肉飯啊，都幾豐富嘅喎。咁你見到呢啲羊肉咧，睇下個鏡頭，你就咁望鏡頭係唔知佢鹹唔鹹嘅，有機會鹹嘅個樣都。但係咧一咬落去咧，哇，超級嫩，勁嫩，同埋咧係啲咖喱汁完全冇蓋過羊本身嘅騷味。咁咧呢個咧咖喱汁咧亦都係唔辣嘅，係一種印度式嘅咖喱。菜咧都會有一溝喺度啦，同埋啲飯佢特別講啊，啲飯咧你唔落咖喱汁咧，其實都好好食㗎，本身都有味嘅噃。咁咧，我哋咧不如咧，即係 zoom 近啲啊，睇下啲飯一粒粒，哇，好正，個咬口係好特別㗎，所以350蚊直門票價。而呢個咧，就係喺萬年大樓嘅地底，係啦，呢個 food court 仔，墾丁牛排嘅隔離，就係呢個加爾各答印度料理，我非常之推介大家去食嘅。當然啦，呢度有間 Pop Mart 啦，就係 Labubu 嘅正版授權專賣店。咁就你就算唔買啊，呢度咧望下啲咁得意嘅 Labubu，心情咧都會即刻開朗晒嘅。睇下幾得意！呢一度咧就係西門町嘅
地標之一啦，西門紅樓。咁咧好多人就喺個門入面影下相啊，咁啊算係入得去嘅喎，係真係入得去嘅喎。咁我哋而家入去睇下入邊係咩樣嘅。啱同老師嗨完 T， 然後咧話晚飯都可以食埋喎。咁咧佢就想行西門町嘅一個地方，我咧就決定真係入手啦，去萬年大樓，因為爭太遠，我嗰時好誇張，真係好誇張，係爭100蚊港幣，100蚊喎，即係話咧你喺台灣買咧就平100蚊喎。港幣喎，唔得，忍唔住要入手。咁咧我一入去萬年大樓啦，Let's go！ 咁萬年大樓咧喺夜晚嘅時候咧做亮紅燈嘅，係一個非常之突出嘅地標嚟嘅，係啦，咁就好靚嘅，同呢個西門町嘅繁華咧就互相輝映，係啦，好靚嘅。咁我依家咧就準備入去買我嘅愛機啦。咁咧頭先第一間個老闆好似有啲串，2個都係2700，咁第二個嗰個態度好啲，冇得殺價之下咧都係幫襯佢啦，乜嘢都係講服務嘅，個服務差咩都唔使講。Hello， 這個是2700，好。好，來，哇，好，來，謝謝。成個計劃完成，就係由點樣去教啲細路仔啦，好用心啦，係18個細路仔，有11個係有好成績，其實我 set 個目標係7個嘅，所以有11個係超過晒嘅。係超過晒，但係我都唔買，因為真係貴。咁但係咧嚟到台灣都係諗住喺格下價啦，差唔多就唔買嘅。但係差太多啦，100蚊港紙喎，平100蚊港紙喎，係咪先？忍唔住唔得，呢件事黐線㗎，瘋狂。任務完成，係啦，教識咗11個細路仔有好成績，好多都係大跳嘅，可以又放一放我個廣告啦，係啊，俾大家睇下我嘅成績啦。我唔係亂咁嘥錢㗎，一早已經決定咗，只要有超過7個細路仔有好成績，我就會買㗎啦。咁但係咧，基於香港個價錢都係貴嘅，所以都係諗住係8月先買，因為8月我預計個收入會唔錯。咁但係就喺台灣見到2700係咩概念咧？即係話640幾蚊。咁香港嘅定價咧係741蚊，成100蚊喎，咪傻㗎？唔買就傻啦。係啊，真係100蚊真係差太多，差成好多個折啊，打好多折，7幾折我都計唔到啦。呢啲真係太平啦，所以就入咗手啦。15日嘅旅程轉眼間就完結啦，真係話長唔長，話短唔短嘅。回想翻喺第一日嘅時候咧，仲好緊張㗎喎。其實緊張啲乜嘢咧？嗰陣時心諗，喂，15日喎，我得咩？未試過㗎喎。但係你睇下戶政事務所咁大件事情，咁大件喎，你唔一樣解決到？其實人生在世，好多時候就好似去旅行咁，真係唔會知道咧未來會發生啲咩事，同埋你係永遠唔會知道你自己嘅可能性有幾多。總言之，唔好躺平，唔好懶惰，唔好怕困難。辦法總比困難多，關關難過關關過。呢個係我母親經常掛喺口上邊去教訓我、勸勉我嘅嘢嚟嘅，我亦都記到入心入肺。只要咧你係抱住呢個信念，其實你係可以變成一個更加好嘅人。與其話每一個人都要為自己嘅人生負責，倒不如話其實人生如戲，既然嚟到咯，你盡情玩咯，使乜咁緊張喎？係咪先？嗱，台灣瀨嘢嘅系列咧，終於就有大結局啦！多謝大家收睇。咁我哋下條片唔知幾時，但係咧希望咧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我嘅一啲生活點滴啦，或者係一啲小教學。
係啊，多謝大家收睇，都歡迎 subscribe 同埋咧 like and share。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